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翻到嚟文杰新时代频道，我系刘文杰。咁啊，今集咧想同大家主要讲两件事嘅。第一样嘢就系河东中学咧就倒挂咗个国旗，咁啊，仲要咧就系将呢个区旗咧就下半旗。咁啊，第一样嘢倒挂国旗就侮辱我哋嘅国家啦、国旗啦。咁第二样嘢就系话啦。即係區旗咧，就係、叫做半掛嘅形式咧，其實就係一個致哀嘅形式嚟嘅。咁到底點解會發生咗呢件事件咧？係咪有人想挑戰我哋新訂立嚟嘅國旗港叫做區旗法咧？咁到底係咪真係咁大膽有人想坐監咧？真係咁啊！陣間就想同大家去一齊分析一下啦。然之後，第二樣嘢想同大家講就係啦，原來啊，一共有八個紀律部隊嘅人員喺涉嫌諷刺我哋殉職嘅女警 Maida。而家好啦，咁啊，而家終於都咧就係八個人員咧都係已經停職啦。我哋嘅鄧炳強局長就話啦，將會係循刑事嘅方向咧就係調查咧呢啲嘅事件嘅。咁到底而家個情況係點啊？陣間都會同大家講講嘅。喺影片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贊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啊！記得撳埋個鐘鐘掣，揀個全部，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首先想同大家講咧，就係、是、啊，有一啲嘅網民咧就係影到啊，就係有一間嘅中學就位於香港島銅鑼灣啊。咁佢嗰間中學咧就叫做河東中學啊，佢嘅校舍。的頂層咧，個國旗倒掛咗，側邊嘅區旗有下半旗咁樣，咁我做乜嘢事咧？咁樣咁啊，其後咧就有啲嘅記者就即刻到咗呢個河東中學嘅現場啦。咁啊，到現場之後咧，就見到啦，倒掛國旗嘅問題咧就處理咗啦，國旗區旗都正常咁樣掛咗喺旗杆嘅頂端位置啦。而記者走入去學校去問嘅時候咧，職員咧就表示咧，就係、是、早上國旗倒掛、區旗下半旗嘅問題咧，哎呀，發現咗之後咧就已經處理好啦。咁啊，而另一位姓李、自稱係校務主任嘅男職員咧，就話唔知道呢件事到底係咩事，唔清楚喎。若果要查詢，就要找一些嘅叫做負責人查詢啦。記者就喺詢問過程當中了解咧，就係、是、今日其實係冇學生去翻學校嘅，所以唔係學生星期嘅，唔好賴學生啊。今次咧星期嘅人士咧係學校嘅職員嚟嘅，咁到底即大家都知道啦，即係教師呢方面咧係真係要執政噶嘛。咁係咪有一啲嘅教師係真係想挑戰一下咧？或者即係諗住，掛一陣間啦，咁樣影翻兩幅相先啦，咁樣啊，即係可能即係叫做邀下功啊，威下咁樣啦，係嘛？咁到底即係點解佢咁樣做咧？嗱，記者都問嘅，記者問：喂，做乜嘢要過？你要即係倒掛國旗咧？咁樣咁啲職員咧就係話啦，啊，叫記者留低個電話之後再正式回覆佢啦。咁其後咧。是真係咧叫做有回覆到嘅，有回覆到嘅。校長邵錦常咧喺尋日嘅時候就致電記者就解釋，原來咧19號咧就由校工咧即係學校嘅工友咧就負責升旗嘅，出現咗國旗倒掛嘅情況，原因就係工友冇睇清楚咧嗰個旗幟嘅底面啊，而喺升完之後咧又冇睇清楚，又冇調翻轉喎，唔係嘛？咁跟住咧就話啦，區旗升到一半嘅原因咧，就係旗杆嘅組件出咗問題，導致到咧個旗幟升到一半之後咧就上唔到啦。咁啊之後咧就維修翻啦，咁樣佢哋就強調學校非常之重視今次嘅事件，已經對員工作出教育同埋更加清晰嘅指引。咁啊包括要求咧日後升完旗之後咧有更加另一位高級嘅職員咧去檢查國旗。區旗是不是升得妥當啊？校長就重申，今次是員工的一時疏忽和部件的老化而引致啊。校方已經作出了補救了。大家需要知道呢，就是下半旗的那個的意義是什麼呢？下半旗的意義是哀悼，包括是一些重要的叫做
意外發生，嚴重嘅意外發生，有人命傷亡嘅時候，會下半期致哀。一啲嘅領導人，領導人喺國家領導人，即係喺其他國家嗰度，國家領導人如果係真係離世咗嘅話咧，咁亦都有機會係下半期致哀嘅。總之係發生咗一啲非常之令到人哋傷感嘅事情，先會下半期啊。下半期亦都係一個致哀嘅其中一個比較容易見得到、體現得出嘅方法嚟嘅。咁即係點解又要倒？你即係你倒掛國旗加下半期一齊出，就真係令到人哋咧拗爆頭嘅喎。咁當然啦，即係佢就而家已經作出咗補救啦，好快咁就解決咗問題啦。我其實有啲嘢都唔係好明，你升到一半升唔到，咁你咪落翻嚟咯。咁有幾難呢？我唔知。咁不過即係件事件咧就解決咗咧，就已經係叫做好少少啦。咁啊事件呢件事件咧就俾網民拍攝到啦，咁啊並且上載到咧好多嘅一啲群組嗰度啦，咁啊並且係廣泛地流傳。有網友就話：，然後喂，點解堂堂正正嘅一個官立中學竟然出現咁大嘅疏忽咧？咁樣警方咧就證實咧喺19號嘅上午9:30嘅時候咧就接獲市民報案啦，就話河東中學出現咗倒掛國旗啦，同埋下半期區旗嘅情況出現啦。警方亦都派出咗軍裝人員去到學校了解，就得知道咧係學校嘅員工一時疏忽，已經係作出咗糾正噶啦，咁就冇作出進一步嘅跟進。而河東中學咧亦都發表咗一個道歉嘅聲明啦，咁啊就話啦，即係為呢件事件咧就叫做澄清翻同埋道歉翻嘅喎。咁就其實都要話翻俾大家聽咧，就係話喺新修訂嘅法例裡面咧，無論喺現實上面定喺虛擬世界當中，公開同埋故意地侮辱我哋國旗或者係國徽或者係區旗區徽，其實都是違法的，最高刑罰可以監禁呢就是3年和判罰款50,000元的。所以呢就真的不好事了，即是這件是一件的叫做疏忽事故呢，就解決了就解決了，總之就真的不要有心去做這些事情，也都不要是特登無心地去做這件事情。 OK， 特登無心地做這件事情，大家聽得明白嗎？大家是不是這件事件就解決了。有一些事件就未解決的，就是我們都即之前講過啦，就是我們的水警的高級督察林婉儀呢，在追截走私犯人的期間呢，就被這些的走私艇呢就是撞反了水警的快艇的，咁然之後咧就係墮海啦，然之後亦都係被發現死亡啦。咁當然啦，就已經係揾到個兇徒噶啦，揾到兩個兇徒噶啦。咁啊都叫做好事嚟嘅，真係好事嚟嘅。但係都係即係有啲嘅人士咧，我覺得仲衰過啲兇徒。點解咧？因為佢嘲笑離世咗嘅人士，包括係同袍嚟嘅喎，同袍嚟嘅喎，有8個紀律部隊嘅人員啊。在度嘲諷殉職嘅女警而被停職，保安局局長鄧炳強局長喺尋日喺立法會嘅時候就話啦，有8個嘅紀律部隊人員因為網上發布嘲諷言論而被停職，亦都會循刑事嘅方向調查呢8個人士。鄧局長就話啦，對於有市民喺網上嘲諷上載涉仇警歌曲。咁啊，鄧局長就話啦，不論政治理念立場，對於人性最基本嘅尊重，都唔應該以遇難事件作出挖苦幸災樂禍。嗱，呢件事件裏面咧，我覺得有啲嘅 DJ 咧係應該要被叫做點講啊，被清算一下。咁啊，有一個嘅商業電台第一台嘅 DJ 啦，咁喺尋日嘅時間裏面咧。咁啊，就話即係向大家推薦一首歌曲喎。嗰首歌曲就係文傑早兩日咧，就係鬧嗰首歌咯。咁啊，嗰首歌係咩歌啊？就係笑我哋中國愛國青年嘅歌曲，叫做《玻璃心》。當然，我藉完呢個歌曲之後咧，有好多玻璃心嘅人咧，就走咗嚟去。即係我哋嗰個嘅文傑新時代嗰度留言啦，大家嘅文傑新時代嗰度留言啦。咁當然啦，我發現咗留言好搞笑，但唔係我鏟嘅嚇，我冇鏟啊，好多留言都我冇鏟過嘅。咁啊咩事件咧？就係有人咧就留言咗咧，就話啦，喂，玻璃心嗰個咧係咪你哋嗰個嘅即係點講啊？
呢個彭定康啊咁樣，呢個係叫做罪人彭定康啊咁樣啦。誒、欸、點知佢本身喺度鬧緊文傑嗰啲留言咧，啊佢直接鏟咗佢自己嘅留言，啊唔通篤中咗佢痛處？一講阿彭生就佢連蛋撻都冇得飲，咁慘啊！我唔知道啦。咁啊，但係啦，即係我覺得咧，即係作為一個喺廣播事務做嘢、喺媒體上面做嘢嘅人士咧，就唔應該去嘗試去推一啲辱華嘅言論、辱華嘅人物、辱華嘅歌曲、辱華嘅任何事件出嚟嘅。咁呢一個嘅人士咧，好似叫咩青啊、小青啊，唔知咩親青啊，類似咁嘅名噶啦。OK， 女仔嚟嘅。咁啊，我發現咧就係有好多網民咧，即係都好唔中意佢噶啦，亦都話佢咧即係夠膽做唔夠膽認嘅好多嘢呢啲。咁啊，如果大家發現到有呢啲嘅事情發生嘅話咧，不妨去廣管局打個電話1083投訴下佢，投訴下佢，或者 send 電郵去投訴下佢，咁睇下咧商業電台會唔會有啲嘅動作去糾正翻佢呢啲嘅即係行為啦。千祈唔好夠膽做唔夠膽認啦，好唔好啊 ？OK， 咁啊，亦都咧就係啦，即係有議員咧就話啦。係咯，甚至乎係慶祝因公殉職嘅執法人員係無良、滅絕人性嘅行為啊！更加令人驚訝嘅咧，就係有紀律部隊嘅人員啊，喂，居然係有份發即係發表有關嘅言論喎、哦，咁樣喺網上嘲諷呢啲嘅即係自己同袍喎、哦，咁啊，真係非常之過分啦！我哋嘅鄧炳強局長亦都表示啊。對於有人在警務人員不幸殉職之後在網上發布一些嘲諷的言論，甚至乎上載仇警的歌曲在社交的平台上，我們香港政府深感遺憾和憤怒，社會各界對於這種冷血的行為應該是予以譴責的，不論政治理念立場，對於人性最基本的尊重都是絕對不應該以這些遇難的事件作為一個蛙虎幸災樂禍的這樣 的動作的。那啊，他呢就說了，即現時來說呢，有8名的紀律部隊人員因為上載和發布有關言論被停職，而他本人也都感到失望和憤怒啊，也都質疑呢有關人士呢可不可以呢在一個紀律部隊團隊裡面呢繼續做下去了。他也都表明了會先從刑事方向去檢視八個人的行為有沒有涉及到一些刑事的成分，如果有的話會拘捕和作出檢控，如果是即是那些證據不足以刑事 去叫做告他們的話，可能呢即就會再用一個叫做紀律方向呢再調查啦。那即是暗示著什麼呢？我自己解讀啦，不是鄧炳強局長的一些的叫做解讀來的，我自己解讀就是說刑事的話就即係叫做冇計傾啦，炒得啦。咁如果刑事又去唔到嘅時候，咁會點咧？從呢個紀律方向調查，咁好大機會都炒得噶咯喎。咁啊，最終係點咧？大家可以係即係睇睇啦，好冇？嗱，鄧炳強局長就話啦，現時為止咧就冇辦法針對，即係就到一個叫做針對仇警言論啦。即係例如咧，行政長官早前發表嘅施政報告所述咧，就係話啦，即係民政事務局將會係研究咧，係咪應該修例啊，制定一啲法例，就係處理社交媒體散播假新聞啦、仇恨言論啦、侮辱公職人員等等嘅問題啊。鄧局長亦都話，侮辱公職人員咧係會令到咧就係不守法嘅意識提高啊，因為喂大佬執法者居然係俾你鬧到瞓喺度咁樣，咁梗係唔得啦！仲點樣執法咧？係咪？咁啊，同埋啲人都唔驚執法者啦，係嘛？咁啊，亦都唔會尊重執法者啦。咁呢啲係一個非常之非常之大嘅問題噶嘛。嗱，就此而立法咧，係其中一個嘅選項嚟嘅。而法改委咧，亦都正因即係叫做喺度因應住咧電腦網絡嘅罪行咧，就研究緊啊，即係展開啲研究嘅方向啊。同一時間，佢就話啦，現行嘅法例咁啊，例如咧這個刑事罪行條例裡面的煽動罪呢，處理發放一些不當的訊息，例如刑事
嘅罪行條例裡面嘅煽動罪啦，就係警方會按照呢一啲情況同埋投訴咧，去作出一個嘅跟進啊，可能會觸犯法律嘅言論咧，警方亦都係會咧採取適當嘅行為，包括向互聯網平台提供咧一個叫做提出一個叫做移除貼文嘅要求啊，咁都係一啲嘅叫做用住先嘅事情啦，咁啊希望咧亦都可以即係整翻個侮辱公職人員罪啦，大家知道呢黑暴係幾狼死同埋幾係過分㗎啦，係咪先咁啊？希望可以係有呢個罪行咧，就係叫做盡快咁樣出到嚟啦，好唔好啊？好啦，咁啊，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喺影片完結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贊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鐘鐘掣，揀個全部啊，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